咁平時咧，我哋去買生果咧，都會常見呢幾款。咁呢個咧係水果網啦，珍珠棉，屬於發泡膠類回收，可以放翻入發泡膠類嘅回收箱。咁有時咧，我哋會見到有啲細盒啦，裝住啲生果。通常我哋咧會撕走啲膠紙啦，洗翻乾淨。咁呢個膠盒咧就可以放入膠類回收箱啦。咁有時又見到有啲盤啦，平時載生果用嘅盤啦，又或者大家買開壽司都會見到嘅，都係一樣啦，沖洗翻乾淨佢啦，就可以當膠類回收啦。咁咧有時有啲士多啤梨盒啦，或者栽無花果嘅盒啦，上面咧就有層薄膠嘅，咁呢啲都係屬於膠，洗翻乾淨佢啦，就可以當膠類回收啦。然後咧又有個包裝喎，呢個係保護佢嘅喎。呢嚿咧海綿好可惜，暫時咧就不能回收。好啦，到最後啦，最外層嗰個咧係一個紙盒嚟嘅，咁大個咧拎去回收咧就會比較牙掟同嘥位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咧拆翻開佢啦，折埋，而膠紙咧就用鉸剪界開佢剪爛，壓扁佢咧拎去回收咧就可以噶啦。